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明啊。今期同大家介紹呢個係珠海新城區嘅第4代住宅，總價最平咧係75萬就可以上車啦。你睇我身後邊呢個湖咧係自然生態湖，都係呢個樓盤最大嘅特色，望晒嘅。咁佢依家賣緊嘅產品咧係有洋房啦，同埋有高層嘅。咁最低嘅首期咧就5萬蚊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呢個樓盤附近咧有萬達廣場啦，有其牌坊嘅商業街啦，等等都係配套齊全嘅。同埋佢依家賣緊嘅前面1期、2期咧都已經交付使用噶啦。依家賣緊嘅最新嘅1期、3期嘅產品，亦都係第4代住宅。跟我過去睇睇先。OK， 上到嚟睇下我哋嗰個4房嘅戶型，116個方嘅。首先入到嚟咧就係獨立嘅玄關位啦，做到頂嘅一個鞋櫃啦。咁呢個都係實木防火房嘅。咁轉個位過嚟望一望先，呢個入門嘅位置係一個細細地嘅房間，亦都可以做書房，或者係做客房嘅。咁呢邊咧廚房咧就開發商嚟做咗個 open kitchen 嘅設計嘅。咁實際嘅膠標咧到時候會封起身嘅。你都可以參考佢呢個設計去做嘅，整到個餐廳同埋廚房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個餐廳位咧隔離都有個窗嘅，都係採光，到時可以望出邊嗰啲小區園林綠化景觀啦。同埋個餐廳都非常之大氣啦。咁呢個客廳嘅位置咧，佢係將嗰個房間係打通咗嘅，整到非常之開揚視正，同埋個騎樓啊有接近6.5米咁大嘅，可以種花啦，或者係即係晾生種花都可以嘅。過嚟呢邊咧，就睇翻我哋呢個廁所位啦，係我哋嗰個公共嘅廁所位，都係收納標準嘅。同埋呢度係我哋嘅 BB 房或者長輩房嘅。咁最後咧就係我哋嗰個主人房咧，做到一個可以做一個到頂嘅衣櫃啦。裏邊咧都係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嘅，同埋咧呢度最大嘅特色就係呢個270度嘅採光玻璃啦。作為第4代住宅，呢個116方嘅戶型，總價只需要100萬，首期5萬就可以搞掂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睇睇其他戶型先。好啦，依家同大家介紹呢個最細嘅戶型，89個方，3房2廳2衛嘅。咁入到嚟都係一樣有實木防火門啦，同埋有指紋嘅密碼鎖嘅。咁呢邊就係廚房位啦，廚房係 U 型嘅設計。咁實際上收落嘅時候，呢度係會冇嘅，到時係放雪櫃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，可以坐到5到6個人啦。咁呢邊都係客廳嘅位置，陽台咧有6米長嘅。咁我哋睇翻呢邊係我哋個客房，佢其實係打通咗嘅，顯到個房間非常之開揚，成個廳咧就比較大嘅闊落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廁所嘅位置啦。都係收納標準嘅。入到嚟睇翻，我哋仲有一個呢邊嘅客房，可以做長輩房或者係 BB 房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獨立嘅廁所同埋呢邊咧就都係做咗個到頂嘅嗰個衣櫃嘅。咁最後啦，當然3房戶型都係有270度嘅採光玻璃嘅，而且呢個戶型總價只需要75萬就可以搞掂啦，都係5萬首期就可以上車啦。好啦，我哋接落嚟去睇睇洋房嘅戶型先。OK， 接落嚟睇我哋嘅洋房嘅戶型都係專梯專戶，出到 lift 就嚟到你嘅屋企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戶型圖啦，4房139嘅方，入到門咧就係子母實木防火門嘅，子母門都係豪宅嘅標準啦。呢個係餐廳位，哇，抽廳都做到好氣派嘅。咁裏邊咧就係我哋嗰個廚房啦。廚房咧佢成個嘅都係做到個吧台嘅，跟住都係相當於高檔次嘅。咁佢呢個廳啦就唔使講啦，絕對係又大又闊又視正嘅。咁睇下我哋廳後邊咧仲有個房間喎，咁呢個可以做客房嘅，採光都 OK 嘅，都可以睇到湖景嘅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騎樓位啦，騎樓都係接近7米咁長嘅，採光唔使講噶，景觀望晒成個生態湖啊，哇正啊！嚟呢度度假養老簡直一流。咁我哋睇翻呢度，其實實際上呢個位置係客房嚟嘅，但係佢都打通咗，變成嗰個廳嘅一部分，所以顯得好大，成個廳咧好視正。咁呢個睇下我哋休息室啦，呢度咧係我哋公共廁所嘅位置啦，最後呢邊咧仲有嗰個細嘅嗰個 BB 房啦，都可以做書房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獨立嘅
廁所啊，同埋做個衣櫃嘅位置。咁最後個景觀咧，一定都係唔輸噶啦。主人房270度嘅採光玻璃，同埋咧望晒自然生態湖嘅景觀嘅。呢度咧呢個戶型咧就139個方，4房都係第4代住宅嘅設計嘅，同埋佢咧總價咧160萬，首期只需要9萬蚊就可以搞掂啦，所以性價比非常之高，景觀都好舒服噶，買嚟度假養老直頭一流啊！想要呢個樓盤更多嘅資料咧，就評論區留言或者 WhatsApp 我 send 俾你睇睇。好啦，拜拜。